等人服侍你㗎啦。咁我哋呢架車嘅設計啦，我而家收得轉的多咧，都會有半個好似佢哋車行嗰啲 sales 咁㗎啦，阿經理，我都識㗎啦。呢架係一架叫做日本豐田嘅福祉車，係喺日本度設計，因為日本人口老化，佢哋。我想問一問，我喺街度截到架車收費唔收費咧？係咪同的士一樣？你截到嘅時候，如果我哋個牌冇放低叫做暫停載客或者係往接客呢，我哋係照標收費嘅。呢個係我哋做法，但係好多時我頭先講咗，我哋啲生意越嚟越多啦，冇錯，我哋好多預約已經用咗我哋嘅車，所以經常都係叫做往接客。咁你截我哋未必停到俾你咯。所以最好呢，你就係要打27608771，叫啲病人啊，係大家記住呢個號碼咯。8771。好啦，攝影哥哥，預備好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呢個設計就係佢最多可以坐到2架輪椅啦，如果係手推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推入去輪身個位咧，就係喺車尾嗰部分嗰個位置嚟嘅。咁咧，因為架車有個索帶一路拉佢係電動啦，咁其實司機又唔使好大力，都可以慢慢扶正佢坐入個位嗰度㗎啦。咁坐入去嗰個索帶個位，其實已經係佢輪椅裏面前面嗰2個扣鎖已經自動會扣實佢㗎啦。無論我哋揼車轉彎，啲乘客都唔會話篩咗去第二度㗎啦。所以比較起一啲冇安全帶扣住輪椅嘅車咧，我哋呢個已經係最高嘅標準。